根據外國嘅研究顯示咧，你擔心小朋友暑假之後唔記得晒啲嘢咧，原來唔係杞人憂天㗎，原來係真有其事㗎噃。哎呀，死啦！佢同學媽咪咧又話安排佢呢樣，又話安排佢嗰樣，我個小朋友又冇呢樣，又冇嗰樣，點算啊？原來暑假之後咧，整體學童嘅數學水平啊係會倒退1個月㗎。歡迎大家又翻嚟同我哋一齊揾嘢。暑假又到啦喎，大家有冇發覺咧？好似而家問啲小朋友，你放暑假未啊？係咪放暑假啦？我哋明明以前嗰個年已經放緊暑假嘅時候咧，佢哋仲話唔係啊，仲要翻學，翻到幾時啊？翻埋下個月。啲學校越翻越遲，越翻越多。暑假嘅時候啊，又有好多活動，好多補課，甚至乎好多補習喎。其實呢個年代嘅小朋友係咪已經冇晒暑假嘅呢？咁喺暑假裏邊，其實我哋係唔係應該安排更加多嘅溫習俾佢哋，等佢哋唔好放假之後唔記得晒教過嘅嘢呢？究竟暑假安排活動啊，應該係以學習為主，定係以玩為主呢？究竟點樣先可以真正幫到小朋友啊？我哋今日就嚟睇下呢一個問題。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一類型嘅內容，記得喺睇之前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我哋每個禮拜嘅更新，你都唔會錯過。每逢暑假啦，所有父母咧就好忙碌噶啦，亦都好頭痕啦，又要幫小朋友安排興趣班啦、補習班啦，又要揾下遊學團啦。究竟去新加坡好定去英國好呢？今個暑假好似又翻大陸有啲交流團幾唔錯喎。有啲學校啦又會要求，或者唔係要求啦，有個 option 俾你睇下小朋友要翻去補課。咁你有個 option 翻去補課嘅時候，你個小朋友又唔 take 呢個 option 翻去補課，咁究竟係好唔好呢？你又驚噶啦，你又唔敢唔俾佢去喎，咁結果佢又係要翻學啦。咁暑假嘅時候啊，家長幫小朋友排滿晒成個 schedule 啊，我哋就屢見不鮮噶啦，都見好多嘅。咁就算補習社裏面啊，同一個學生一嚟啊嘅例子啊，都大有人在噶。咁家長啊，驚小朋友喺暑假過後啊，唔記得晒之前教嘅嘢，進度跟唔上啊，呢種心態我哋覺得啊非常可以理解噶。咁另一方面啦，又會話哎呀死啦，佢同學媽咪咧又話安排佢呢樣，又話安排佢嗰樣，我個小朋友又冇呢樣，又冇嗰樣，點算啊？我都好緊張啊，唔得啊，我都好大壓力啊，我一定要幫佢安排啊！呢一種人有我有嘅心態啊，亦都係可以能夠被理解噶。不過講笑還講笑啊，其實根據外國嘅研究顯示咧，你擔心小朋友暑假之後唔記得晒啲嘢咧，原來唔係杞人憂天噶，原來係真有其事噶噃。外國多項研究就顯示啊，呢一種過完暑假之後唔記得晒之前學識咗嘅嘢，原來係有學名嘅喎。佢嘅學名就叫做 Summer Learning Loss， 譯翻中文啊就係話暑假嘅學習流失啦。小朋友嘅學習有倒退與否啊，原來個關鍵就係在於有冇用腦嘅。美國杜克大學教育系教授 Harris Cooper 佢就分析咗13個相關研究之後發現啊，原來暑假之後咧，整體學童嘅數學水平啊係會倒退1個月噶。記住啊，係過完個暑假佢嘅數學水平要倒退1個月啦。跟住下面呢個咧就重中之重啦。如果講閱讀能力啊，原來啊，根據佢嘅研究發現啊，中產家庭嘅學童啊，係因為大部分啊喺暑假裏面咧參加咗好多唔同嘅學習班啊，佢哋嘅倒退咧係較少，甚至乎係有輕微嘅進步嘅噃。但係原來基層學童嘅閱讀能力啊，喺暑假期間係可以倒退2至3個月咁嚴重噶。咁換言之，你計下條數啦，一個暑假你個小朋友如果完全唔用腦啦，乜都唔做啦，佢嘅能力係可以退翻3個月噶。咁其實佢一個學年都係得8個月左右嘅啫，行8個月褪翻3個月，你又唔見咗一小半噶啦。咁換言之啊，原來一個暑假咧係真係可以因為家長嘅安排而令到小朋友嘅學習咧出現大退步啊。咁而一個長假點解會令到小朋友嘅學習大退步呢？根據研究發現啊，原來係有得解嘅。咁你可能聽我哋頭先分析嘅數字啦，咁即係咁啦，窮就冇得搞啦，窮就死梗啦，係咪啊？咁原來就唔係嘅。根據研究顯示啊，一啲基層嘅學生，如果喺暑假期間啊，父母有安排睇一啲課外書，或者去到圖書館有一個定期閱讀嘅習慣啊，佢哋嘅閱讀能力啊，都係冇出現退步噶。換言之啊，其實你嘅小朋友退步與否，就唔一定係受金錢所影響嘅，唔一定係受經濟能力所影響噶，反而
就係話你有冇用你現有嘅資源啊嚟到俾小朋友喺暑假嗰幾個月期間繼續有用腦嘅機會啊，繼續發揮佢嘅學習能力啦。咁講翻香港啦，其實暑假嘅問題啊，令到好多家長都非常之緊張噶。咁我哋亦都經歷過好多次啦，即係譬如咧，每年去到5月嘅時候咧，嗰啲家長就好緊張噶啦。5月中因為就嚟考完試，準備要放暑假啦嘛，跟住啊嗰啲暑期班咧又開始接受報名啦。呢個時間咧，嗰啲家長咧就成日都揸住一大沓嗰啲 brochure 咧，就哎呀你哋咧係咪開過咩班啊？嗰間咧係咪開過啲咩班啊？你就見到佢哋咧周圍去幫小朋友將來我哋暑假嘅活動啦。咁據基督教女青年會前年嘅調查顯示啊，近2成嘅受訪家長為子女安排5項或以上嘅暑假活動啊，包括咩咧？補習啦、樂器啦、體育啦、藝術啦。咁而各大社區中心同埋興趣班嘅暑期課程啦，都係啦，非常搶手噶啦。社區中心嗰啲咧，相對價錢相宜啊嘛，一早咧就爆晒噶啦。咁你可能咧就因為費事佢咧喺屋企放長假啦，唔記得晒學嘅嘢啦。另一方面有可能咧，純粹係覺得佢成個暑假流長喺屋企好無聊啊，好慘啊，日日喺屋企百無聊賴咁樣。咁啊，無論係邊一種心態啦，其實我哋都睇到啊，如果你有安排小朋友喺暑假嗰2-3個月裏邊啊，有一個持續性嘅學習啊，其實對佢哋咧係有百利而無一害嘅。不過話說回來啊，有時你見到啦，嗰啲小朋友放暑假仲忙過返學嘅時間嘅，咁其實你都覺得點解會咁樣㗎？事實上啊，美國田納西大學啊就有研究發現，如果學童可以喺暑假期間睇到12本書啊，係12本書啊，一個暑假，咁即係你當一個暑假可能8個星期，佢睇12本書，即係可能1個禮拜睇到1本半咁樣啦。原來啊，佢嘅效果已經等同於佢返足成個暑假嘅學習班噶啦噃，所以如果你冇為小朋友將來排到滿晒嘅學習班啊，你都唔使擔心嘅。我哋建議多啲帶佢去圖書館，或者咧安排啲書陪下佢睇，建立佢嘅閱讀興趣，其實都可以避免佢喺暑假期間咧有知識流失嘅情況噶。咁講到呢度，我哋又講重點啦。以下就係8個 tips 俾家長啊，跟隨住呢8個 tips 去安排小朋友嘅暑期活動，就一定冇得輸啦。第一就係如果語文課啊，最好一日淨係上一樣啫。唔好同一日裏邊咧，有中文、有英文、有法文、有日文、有德文、有意大利文啦，咁啊全部搞到小朋友亂晒大龍啊！佢亦都唔能夠通過睡眠將佢學過嘅語文知識咧喺個腦度做整理啊，係會亂噶。第二，報暑期班嘅時候啊，大家最好注意下地點。好多時候啊，家長可能即係年代久遠唔記得咗啦，我就記得好清楚啦。有時啊，為咗學1個鐘頭游水啊，我搭個半鐘頭車去游水，游1個鐘頭，又搭個半鐘頭車翻屋企啊。咁其實搭咗3個鐘頭車啊，個活動啊行咗1個鐘頭，個小朋友啊真係攰到不得了噶。第三，唔同嘅活動啊，堂與堂之間啊，記得俾小朋友休息下。你呢個休息咧，記得要計算埋佢中間嗰個 traveling 嘅時間啊，即係佢可能你覺得佢有1個鐘頭頭係咪？學完游水之後，佢又去踢波，中間有1個鐘頭，或者佢學完游水之後，佢要去補習啊，咁佢中間有1個鐘頭。咁但其實佢個鐘頭佢仲要搭車噶嘛，好多時。咁其實可能咧換得衫嚟行得出嚟都10幾分鐘，跟住搭嗰程車咧20幾分鐘。哎呀，趕頭趕命去到坐低就要即刻做補習啊，做其他嘅活動啊，其實個小朋友嘅集中力啊真係好差噶。第四，如果係體力消耗好犀利嘅活動啊，大家報班嘅時候咧，唔好真係見到有班就夾硬落去啦。你要諗清楚。以前咧，我哋都報過咧嗰啲足球班咧，香港青訓嗰啲咧，哇！星期6日中午12點鐘烈日當空咁睇，因為點啊好爆啊嘛，哇！個個小朋友爭住報冇班啊，呢班啦去啦去啦。咁但係其實個小朋友頂唔頂得順啊？大家要諗清楚喎。第五啊，你報班嘅時候咧，一定要同小朋友有商有量啦。你覺得嗰個班對佢有益，對佢好，但係其實小朋友係唔係真係咁想上呢？當然啦，好多時你會覺得，問得佢嚟啊，咩都唔使學啦，咁 OK 嘅。但係不過咧，我哋都建議咧，多啲同小朋友溝通，70至80% 咧係小朋友嘅意願。OK， 你自己咧將自己縮翻細啲，20至30% 夠噶啦。
第六，一程唔好太忙啦，唔好話我星期一至日日都要佢去，上晝又一定要有嘢，下晝一定要有嘢。如果你令到佢啲嘢太過擠迫、太過忙呢，其實係會有反效果噶。變相咧，你夾硬催谷佢啊，就真係有拔苗助長嘅情況啦。第七啊，其實頭先都講過啦，記得每個禮拜啊有一兩日俾小朋友休息下啦、hea 下啦。其實喺屋企睇半日 iPad 都冇乜嘢啫，你自己都想有呢啲時間啦，係咪？偶爾俾佢一日喺屋企 hea 下、無聊下，係咪啊？咁都 OK 嘅。第八嗱，其實關陪伴事啦。有好多時，如果你報唔到心儀嘅班啊，其實好多時都唔一定話太失望嘅。咁你家長如果真係報唔到啊，你咪自己花啲時間咯。嗰一兩日咧，安排陪下佢去圖書館睇下書啊，陪下佢，甚至乎好你覺得冇乜特別安排嘅，咪陪下佢坐下公共交通工具周圍行下咯。咁有啲小朋友可能你住九龍新界區嘅，冇乜坐電車嘅，得閒帶佢坐下電車啦，嚟香港島係咪？咁譬如你話你啲小朋友住香港島啊，冇乜搭過輕鐵噶，係咪啊？去親新界島，爹哋揸架車去啊，咁啊你帶佢坐下輕鐵咯，佢都好開心噶。其實小朋友嘅課業咧喺學年期間啊，已經排得好密噶啦。暑假嘅時候，當然我哋都唔希望佢有落後嘅情況啦。不過其實啊，都可以多啲着重翻，俾佢一個休息嘅時間、休息嘅機會啊。同埋其實平時佢又咁忙，你翻工又咁忙，都唔係咁多時間陪佢啦。好好把握呢個暑假，多啲陪下小朋友。陪下佢傾偈啊，陪下佢睇佢中意睇嘅 YouTube 節目啊，又或者咧陪下佢周圍去下，甚至乎陪佢坐喺度放空，你又放空下，佢又放空下，咁都幾好啊。正如台灣學者洪蘭講過啊，唔好俾小朋友一直係學嘢，每個人都一定要留有空白，先至會有思考嘅空間嘅。而點樣把握小朋友喺暑假呢一個學習同埋空白呢？可能就係家長最大嘅課題啦。今日嘅話題就到呢度啦，好多謝大家陪我哋去到呢條片嘅最後。如果你中意我哋呢一類型嘅內容，希望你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啦。咁最好就撳埋個鈴鐺同埋留個 comment。以後啊，我哋每個禮拜有更新內容，你都唔會錯過。我係蕭 Sir，拜拜。